馬路如虎口，人嘅虎口有啲咩功能咧？嗱，首先我哋要揾出嗰個虎口喺邊啦。虎口即係我哋中醫講嘅合谷穴位。係。咁合谷嘅意思咧，即係你兩隻手指食指同埋拇指咧合埋嘅時候，呢個叫合啦。係。咁擠起咗嚿肉咧，叫有個谷喎，叫山谷啦。係。咁所以先叫合谷穴啊嘛。咁呢個咧係我哋嘅大腸經嘅原穴嚟嘅。係。按佢有咩好處咧？簡單啲嚟講，就有呢個止痛啊、鎮靜嘅作用啦。係。即係我哋中醫有句説話咧，叫面口合谷收嚇。咁其實咧有一啲面口上面嘅疾病咧，我哋都會用到呢個穴位嘅。例如咧就牙痛啦、面痛啊、頭痛，我哋都會用到嘅。同埋我又聽講咧，虎口咧嗰個應對係交叉嘅喎，即係你左邊頭痛就要練右邊個虎口嘅喎。有冇咁講法？我哋穴位上使用嘅方法咧，其實就冇嘅，都係按翻相應嗰邊嘅穴位。OK。係啦。咁仲有啲咩好處添啊？聽講可以美容添。美容就梗係啦，頭先我哋都講到話面口合谷收啊嘛，咁即係佢係對應翻我哋面部嘅一啲神經啊，或者係經絡咁樣啦，叫做咁按嘅時候，咁加速佢嘅血液循環，其實都係等於有拉緊佢刺激到佢嘅作用。咁同埋即係合谷穴代表我哋平時得閒練下都 OK 嘅。如果你話按摩嘅話，其實冇問題嘅，按下佢咧都有助你促進嗰個血液循環啦咁同埋咧有提神醒腦嘅作用都可以嘅。我而家醒晒。你而家按完之後，你都會覺得咦醒醒地喎。